你要知道每一個動漫嘅 DNA，因為 DNA 嘅意思，有啲動漫佢係由遊戲變出嚟，咁佢已經有班 die hard fans。第二，如果由漫畫變出嚟，佢又有一班 fans。有一啲係全日本最 top 嘅 studio 拍，而家仲興埋有啲叫聲優，又有歌。咁你諗下，將呢啲 DNA 加埋一齊，仲有一樣叫授權，即係產品，譬如啲 figure 啲模型啦。咁你加埋晒成班嘅受眾啊，已經係好影響翻出嚟嘅。如果佢拍成一個卡通。其中一個破點點解會入到日本人咧？即係當然唔係話因為個男人 love me at first sight 啦。我諗個 point 就係佢哋會發覺原來咧資訊嗰個年代資訊係幾 close 㗎，冇 internet。咁我就乜都 up 嘅，咁我就話俾佢聽，喂 TVB 有24逢24嘅 prime time， 135又係做咩節目？星期六日朝頭早又咁，台灣有咁多個電視台，點解你唔將呢個節目賣過去？咁佢哋就會問我，點解你會咁講嘅？對佢哋嚟講，好新鮮，因為可能有啲人唔會話俾佢聽，因為你要知任何嘢你擺位擺得正嗰陣時，你出嚟個效果會好啲。咁因為咁嘅樣，卒之9個月之後咧，我就做咗第一個卡通。咁而呢一個到今時今日咧，電視台都播緊嘅就係《忍者亂太郎》。我喺樹人學咁耐啊，我諗堅持咯。即係其實好多嘢就係話，我哋都真係好刻苦耐勞嘅人嚟嘅。而家 so call 就係話勤力係 basic 啦，但係其實真係需要咯。而家我可能每一日瞓3-4個鐘嘅啫。我會睇好多國家或者係無論係新聞又好，或者係我哋呢個 industry 嘅唔同嘅 website，因為有好多 information 對我嚟講係會變成一啲好緊要嘅 data， 同埋亦都可以變成一啲生意，或者係你自己同人待人接物，或者你同人哋傾偈嗰陣時，唔好淨係得。唔好話有冇闊度啦，你內涵都冇嗰陣時，你點同人哋去接觸？你話係咪 work-life balance 嘅？我諗最緊要就係話你自己做好你自己嘅嘢先啦。我總言之，我話咗俾你聽，喺你自己，我俾咗個信息你，你有權唔睇嘅，但係你亦都要知道幾時要去答老闆嘅嘢咯。我哋不斷係將年輕人嗰一樣嘢咧，係創造咗一啲佢哋覺得冇可能創造到出嚟，而佢哋可以 contribute 到嘅嘢，佢哋會覺得佢自己用佢自己嘅時間，佢肯願意擺出嚟，佢就會有佢嘅成就咯。如果有機會將我哋唔同即係出咗嚟做嘢嘅人，然後喺學校做翻好多即係唔係 roadshow， 即係 case study 俾翻佢哋去睇，都好好嘅。而家讀書嘅人，佢一定要有一啲 case study 俾佢去感受，同埋活生生咁啊話翻俾佢哋聽，一定有 failure 嘅，唔好唔面對 failure 咯。其實有好多嘢要教人又好，或者身教又好，或者係同人去相處咧，其實係要去明，同埋唔好怕面對失敗咯。因為你諗下，由我自己喺成個公司或者係喺嗰個成長，其實有好多有 failure， 只不過有時有啲 crisis 你識唔識去 manage， 或者係有啲問題你去未變大嗰陣時，你去搞細佢，即係 minimize 佢。咁呢一樣嘢，你嗰種成長，你會更加得着咯。